大家好，歡迎嚟到今日嘅分享。我哋今日要講一個大家耳熟能詳嘅成語，叫做畫龍點睛。呢個成語唔單止係一個有趣嘅故事，仲蘊含住一個好重要嘅做事原則。我哋會透過一個童話故事，了解點樣加上最重要嘅一筆，令整件事情變得更完美啦。首先，我哋嚟睇下畫龍點睛到底係咩意思。字面上就係畫完條龍之後，幫佢點對眼。但喺日常應用入面，佢代表住喺關鍵時刻加上最重要嘅一筆。呢一筆唔需要多，但就可以令原本已經唔錯嘅事物瞬間變得完美同埋充滿生命力啊！我哋嚟講個故事。從前有個主角叫做小龍，佢非常之中意畫畫。小龍每日都坐喺畫板前面，專心致志咁練習。佢嘅畫工非常之好，畫出嚟嘅動物每一隻都好似真嘅一樣，毛髮同姿態都非常細緻。小龍嘅畫作可以話係一絲不苟，無論係動物嘅羽毛定係鱗片，佢都畫得清清楚楚，色彩配搭得好靚。構圖亦都好完美，每個人見到佢嘅畫都會忍唔住停低欣賞，讚嘆佢嘅藝術才華啦。不過，大家慢慢發現咗一個好奇怪嘅共通點，就係小龍畫嘅所有動物都係冇眼睛㗎。雖然幅畫好靚，但硬係覺得爭咗啲嘢，缺乏咗靈魂。大家都好疑惑，點解畫得咁好，偏偏唔畫對眼呢？有一日，小龍終於決定要完成呢啲畫作。佢攞起畫筆，深呼吸咗一下，全神貫注咁望住畫布，然後佢小心翼翼咁為畫上面嘅動物點上最重要嘅眼睛。呢個就係成個創作過程入面最關鍵嘅一刻㗎。當小龍點上眼睛嗰一剎那，奇蹟就發生啦！畫面上嘅動物瞬間充滿神采，好似真係活過來一樣，隨時會由畫布上面跳出嚟。呢個就係畫龍點睛嘅魔力。只係加咗一小點，就賦予咗整幅畫生命力。呢個故事話俾我哋知，要令一件事情完美，唔係盲目咁不斷加嘢入去。相反，我哋要揾出最核心、最關鍵嗰個元素，用最少嘅改動去帶嚟最大嘅提升。呢個就係畫龍點睛嘅精髓所在。咁喺生活上可以點應用呢？例如寫作或者演講，你可能準備咗好多資料，但如果結尾有一句好有力嘅總結，或者分享一個打動人心嘅真實故事，呢個就係你篇文嘅眼睛。可以令平鋪直敘嘅內容瞬間升華啦。喺設計同藝術方面都一樣，一個好簡約嘅設計，如果加上一抹特別嘅顏色，或者一個普通嘅房間放一件特別嘅裝飾品，呢啲看似微小嘅改變就可以打破沉悶，建立起成個空間嘅視覺焦點啦。喺日常工作入面，例如你做一份企劃案，除咗基本要求，如果你能提出一個精準解決客戶痛點嘅創新點子，或者喺產品設計上加一個好貼心嘅細節，呢一點點心思就可以令你嘅方案由及格變成優秀。為咗令大家更清楚，我哋比較下兩個成語。畫龍點睛係加上必要嘅關鍵，提升價值；而畫蛇添足就係加咗多餘嘅嘢，反而破壞咗整體。兩者最大嘅分別就係在於嗰樣嘢係咪真正需要嘅核心元素啦。我哋睇一個具體例子。假設有一篇文章原本叫健康飲食指南，好普通。如果改做吃出免疫力、抗病飲食術，呢個新標題就係畫龍點睛。佢立刻找住咗讀者關心健康嘅痛點，大大提升咗吸引力啊！我哋自己點樣先可以做到畫龍點睛呢？首先要退後一步，睇清楚成個大局，然後問下自己呢件事最核心嘅目的係咩？最後勇敢咁刪減唔必要嘅雜訊，將最重要嘅重點凸顯出嚟，咁就成功啦。總結嚟講，畫龍點睛就係提升事物質素嘅關鍵。我哋做嘢要重質不重量，花心思去揾出核心價值。希望大家都可以喺日常生活中，無論讀書定做嘢，都識得為自己嘅作品點上最完美嘅一筆。多謝大家。